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Dr. Solomon 啊，又嚟到呢個奧馬卡西嘅時間啦。咁今次咧就同大家做一個咧開始有少少聖誕氣氛嘅作品嘅。咁你睇見咧我台上面咧有呢啲咁靚嘅朱頂蘭咧，你就知道咧呢啲 festive 嘅 season 咧就嚟緊啦。咁嚟緊咧聖誕節啦，跟住咧有新年啦，你都會咧成日會同呢啲朱頂蘭咧做好朋友噶啦。咁我哋咧今日咧就睇睇啲花材先啦嚇。我哋首先有好靚嘅朱頂蘭啦，咁呢一隻咧係你睇到咧中間紅色嘅部分咧係多過白色嘅，咁呢個咧我估即係要嚟做冬天啊，或者我嚟做聖誕啊、新年咧都好適合嘅。除咗鮮紅色之外，你可以揀呢一隻豆沙紅嘅嚇。另外咧，我手上面揸住呢個咧就好特別啦，你睇見咧好似一啲靈芝咁樣啦，噴咗金色嘅，呢啲咧就叫做石化柳。石化柳咁咧，佢生出嚟就係咁噶啦，係豆枝嘅一種啊嚇。跟住咧有兩種唔同顏色嘅獎，咁咧呢個係紫色嘅，呢個咧就好靚啦，嚟自荷蘭嘅，非常之靚。咁但係咧呢個咧就好貴咯喎，咁咧就相比之下呢個青色嘅咧就划算好多，但係你睇見呢個 size 咧同埋個壽命咧都爭一倍嘅嚇。咁就獎啦。咁咧，跟住咧，我哋有一塊呢啲叫做西瓜葉。西瓜葉咧，其實都係紅掌之間紅掌嘅葉嘅一種嚟嘅。咁咧，我哋一陣間會用佢嚟做點綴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有一個青色嘅繡球啦。青色嘅繡球咧，我哋會將佢用鐵線咧翹咗佢一束束，我嚟做填充嘅。跟住咧，我哋有呢啲咁嘅毛毛嘅蟲啦，毛毛蟲咁咧就愛嚟咧填我哋嘅空間，咁啊好靚嘅。其實有少少東方嘅味道啊嚇呢個。當然啦，聖誕節唔少得嘅咧就係呢啲冬青啦。咁冬青咧依家咧都有啲國內嘅版本，又有荷蘭嘅版本。其實咧個質素都差唔多。咁如果你覺得靚嘅話咧，荷蘭或者國內咧都可以嘗試去用嘅。墨西哥橙啦，墨西哥橙咧就係我好中意用嘅葉啦，因為佢有橙味同埋佢非常之襟。咁跟住咧，亦都係我最中意嘅鐵線蓮啦。鐵線蓮咧就係紫色嘅，咁你睇見紫色襯落紅色咧都喜喜洋洋嘅。咁我哋事不宜遲咧，就開始啦。花器方面咧，我揀咗一隻咁嘅碟，上面咧我用咗半嚿泥。咁咧，你睇見我嚿泥咧，cut 到咧好似粒鑽石咁噶嚇。最緊要咧係吸好水。今日用嘅花泥咧係黑色嘅，因為咧露咗底咧都唔會咁覺啦。大家不妨留意下，可以塗一塗黑色嘅花泥。首先咧就要好似我咁啦，將一支棍仔，其實咧我呢支棍咧我係隨便攞出嚟嘅咋嚇。其實咧呢個係一支硬硬地嘅乾草啦。咁我哋咧就將佢咧剪咗大概一半先，係啦，一半先。跟住咧就將兩支，跟住咧就將兩支棍咧就插落去呢個花泥裏面。咁你睇見我咧就喺中間或者偏歪咗少少，一前一後咁樣去插啦。嗱咁好咯喎，跟住咧我哋依家咧就嘗試咧去試下個擺位先，唔好插字嚇。我哋試下個擺位先。咁我哋咧首先咧笠咗第一支落去。跟住咧，第二支咧就應該比第一支咧係矮一個花頭嘅，好似呢個咁，矮一個花頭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攞卷膠紙出嚟啦。我呢度有卷膠紙。咁咧，我哋咧就將呢個朱頂蘭嘅底部咧就圈一圈住佢，揾個膠紙咧圈住佢。跟住先笠翻落頭先咧，你已經排好咗嘅位置裏面。嗱咁樣做咧，你就會精準好多啦。你又唔會話覺得哎呀好驚啊！一陣間整咗落去咧，支框咧又爛啊，跟住咧整到個花泥又好大個窿咁樣啦。跟住咧就將佢套落去，有一朵花嘅距離，跟住兩隻手揸住佢吞落去。吞到唔見咗圈膠紙就為之 very good 啦。咁你睇到咧，我依家個花咧係有一前一後嘅喎。咁咧亦都有高有矮啦。咁咧同埋咧有少少咧放射一個少少 deep V 咁嘅形狀出現嘅。第二個步驟咧就係加我哋嘅石化柳啦。哇！呢個石化柳咧原來好硬嘅喎，即係好石化嘅。咁咧佢咧由聖誕咧擺到去新年咧都咁適合嘅。個冬青今日咧，我咧就仲會做得佢比較短啲，我就會將佢咧擺咗喺前面嘅喎。嗱，好似我咁樣。
嗱，咁點解要擺喺前面呢？因為咧，我哋咧插花咧都有一樣嘢咧叫深度。你唔好淨係咧由左至右咁樣擺喎。如果我淨係由左至右咁樣擺咧，佢就變咗一把線㗎啦，好似屏風咁樣㗎啦，就冇咗乜嘢，冇咗深度啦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加入我嘅掌啦。嗱，掌咧好多人咧都話咧，相對地係難啲處理嘅一個花材嚟嘅。咁咧你就當佢係一個人面咁樣啦。咁咧我哋咧就會係咁樣噶啦。首先咧我哋欣賞咗佢個花先，睇下邊邊比較靚。咁同埋咧我哋睇一睇個心字喺邊度。我而家咧就喺呢個冬青嘅後面咧，挨向我自己呢個位置咧，將佢擺落去啦。嗱，咁你睇唔睇到咧？我有一支長，一支短。咁咧就好似形影不離咁樣啦。咁呢啲 style 咧就叫做影子式啦 ，shadowing。咁好啦，去到呢個地步咧，我哋咧就會開始咧加少少葉材啦。咁呢個葉材咧，我首先咧就會加咗墊底嘅部分先。咁墊底嘅部分咧，我就有呢個墨西哥葉啦。咁我咧首先咧就加咗一個對角先。嗱，通常咧我哋插呢啲葉咧都可以咧係用對角嘅手法嚟做喎。咁好啦，我依家咧就加入我哋少少呢啲叫毛毛蟲啦。毛毛蟲咧係一個非常之好用嘅花材嚟嘅，又係。咁因為咧佢似松樹啦，但係佢就冇嗰啲松枝，佢啲葉咧又唔係話好吉手，咁同埋咧感覺咧就可以溫暖啲，所以愛嚟咧取代呢個松樹啊，咁其實我覺得都係一個好好嘅做法，同埋佢可以變乾花，佢亦都唔會跌到周圍係喎。你話咧係咪非常之多好處咧？咁樣咁好啦，跟住咧我依家咧就加入我嘅掌啦。咁又有兩隻綠色嘅掌啊喺呢度。咁但係咧，你睇唔睇到咧？我咁樣加埋去咧黐底喎，嗰個綠色同埋嗰個橙葉黐底。咁所以咧，我咧首先咧就會加上我呢個深綠色嘅西瓜葉先嘅。咁西瓜葉咧，我通常咧就會啱啱好咧擺咗喺呢個位置啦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生長點，或者個 focal area 嘅下面。咁樣樣，咁我哋咧依家咧就將個掌咧就 overlap 喺上面啦。咁啊等到咧嗰個青色咧就可以咧有個深色咧托一托佢底先。嗱，記得咯喎，掌咧好似人塊面咁啊，太闊咧我哋咧就將佢咧擰一擰佢，令到佢咧有一個面咧俾人睇到係靚嘅，就唔會話成塊面咧好似好闊咁樣啦。嗱，咁好啦，跟住第二塊咧，我都用咗左手插花嘅，咁咧就係可以做到個 focal area 出嚟咯。嗱，咁啊睇見咧，我呢度咧有一紮繡球花啦。咁個繡球花咧，我咧就將佢咧整到咁細束先，剪到咁細束先。咁咧就將嗰個框咧揸住佢咁樣，跟住咧就揾個鐵線咧去箍實佢，咁啊等佢有力咧插到落你個花泥裏面。如果唔係你就咁插咧，就會插到咧鬆晒啦，咁同埋咧遮唔到啲花泥噶啦。嗱，咁我哋咧大概90%完成咗啦喎。我哋頭先咧遮泥嘅部分咧，我哋首先用咗呢個西瓜葉咧，就愛嚟突顯呢個綠掌啦。如果唔係，佢會黐咗落去呢個墨西哥橙嗰度啦。啲毛毛蟲咧就令佢更加有放射嘅感覺啦。跟住咧，再填翻啲窿咧，我哋有啲綠色嘅繡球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你睇見插花咧，葉材嘅方面咧，都唔好求其買啲葉篤落去喎。咁我哋咧其實係有要求，亦都會個效果會好啲嘅。如果你對葉材上面有啲要求嘅話，咁好啦，最嬲尾咧，我哋加入丁丁嘅紫色。咁呢個紫色咧就係鐵線蓮啦。咁啲葉咧，我哋可以係咁以搣晒佢嘅。咁我哋都係用咗個組裙式去插啦。咁呢啲咧就叫做一啲line mask 嘅 design 啦。咩叫 line mask 咧？聽落去好似好複雜咁。即係其實有 line 有 mask 嘅花材咧嘅作品咧就叫 line mask 啦。係咪好靚咧？加咗少少紫色，果然咧係好有呢個秋天去到冬天開始慶祝節日嘅氣氛啦。嗱，咁好啦，呢個作品咧就做好咗啦。呢個 line mask 嘅設計咧，希望大家咧可以預祝聖誕啊！咁啊，12月大家暖洋洋、開開心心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，我係 Dr. Solomon。喺呢個頻道，我會同大家分享所有關於花嘅藝術同埋插花嘅知識，同埋分享所有美好嘅事物。
記得 subscribe、like 同埋留言，同埋撳埋呢個鐘仔，你就唔會錯過我哋每一次嘅 update 啦。